哇！我終於可以去雪雪屋企過夜啦！我等咗好耐㗎啦，媽咪終於肯俾我去，今晚可以玩通宵，冇人管我，太好啦！今晚我真係玩得好開心啊！咁大個女都係第一次去朋友屋企過夜咋。我都係啊，為咗紀念第一次過夜，不如我哋學 Blackpink Lisa 影背面嘅半裸照啊！佢之前喺美國表演影嗰啲相勁靚啊，超有型啊！靚係靚，不過我怕醜啊，上身要除晒啲衫㗎喎。使乜怕醜啊？你唔係咁樣都驚啊？張相得我哋兩個自己有，又唔會傳開去，你係咪信唔過我？唔當我係朋友先？唔係咁㗎。你仲唔快啲？陣間如果我媽咪入嚟睇我哋瞓咗未，就冇機會影㗎啦。係咪影得好靚先？等我 WhatsApp 翻我哋啲相俾你啊。係啊，好啊好啊。係啦，我頭先太心急，睇錯咗個名，WhatsApp 錯咗俾隔離班卓瑩啊。不過我即刻鏟咗，應該冇人會睇到啩。對唔住啊。有冇搞錯啊？咁都錯得，卓瑩不嬲都唔中意我㗎，俾佢見到嗰啲相，我哋就慘啦。我頭先已經即刻鏟咗，卓瑩應該見唔到嘅，唔好擔心啦。哇，卓穎，真係估唔到你哋會影啲咁嘅相喎，啲相幾靚啦，大家都大飽眼福啦。啊哈，我唔要留喺度啊！媽咪啊，我而家點算好啊？如果你係陳太，你會點樣回應呢？